好，我今喺廣州花都區哦，來睇下先下邊本地客家童謠，係用音咩咯，好唔好？好，大正正，咪含下，劍叫姐，塞了花，好就真，真老牙，老牙肉，對錢家，錢家飲茶要開庭。彎彎曲曲孝中人，名聲屯，哭大盡，盡對隻，哭大踢，踢上路，哭有做，做識伴，哭臭伴，臭歡笑，哭咪咬，咬最鈍，哭咪混，混獨潛。哭咪漸，漸最曲，我哋學。